成條坑喺度啊！嗰神樂園我想講，咁難嘅，心情好差。仲嚟，成條坑喺度啊！咁啊，又濕啦，咪好咯，維持濕潤嘅腳掌。有啤酒飲啊！咩啊？我停晒喺度啊！食少少嘢。有凳啊嘛，咪唞下咯。比較想知下個 CP 使唔使上咗3天嘅？一陣睇睇先。唔係嘔啊！跟住下一個係 CP 1 40.03，仲有4公里左右。CP 1有咩食啊？乜都有啊！頭先嗰個有按摩個，原來嗰個 Medic 就係咁解啊！康壓 Medical 啊！喂，下個站有得按摩啊！OK。間鋪頭嘅 Cafe and Homestay。哇！等我拍埋佢先。做咩啊？跌嘢啊！嗱，而家5點16分，走咗9個鐘頭16分啦。呢度係39.57公里。哇！要過河啊！很有趣。肥佬麥又嚟，喂，扶我推的，得 ，OK。咩嚟㗎？哦，俾你茶水停喎喂！佢啲咖啡會唔會好飲啲啊？哦，唔知點解我裝備有啲嘢有刺拮咗喎，手指公度有得流血添，頂啊！呢啲地方都係要影下嘅。追返佢先。5點32分，即係走足1個鐘頭32分。咁而家呢度嘅高度係1003嘅，咁啊走咗40公里多啲㗎啦。呢個咧係 CP1，係咪 CP1 啊？CP 站，走咗40，多咗1/3，好開心啊！好人在。抌晒啦頭先，抌啦！哇，有冰啊，正啊！
咁多人嘅呢度棘住咗。 Just water. Amia water。咦，阿張肥咗啊！唉，巡一個圈睇下有咩先。唉，sorry。咦？原來係你嚟啊！唉，死人啦！好辛苦，咁難嘅？好多神樂園我想講，咁難嘅？有面食，黐線嘅，超難咯！係咪啊？幾人災啊？係咩？唔靚災啊，好辛苦啊！記唔記得嗰日喺夜市嗰度撞咗阿怪獸，就講哇呢度咁難行嘅，佢就係我住嘢跑梗係咁噶啦。哇，勁開心啊！哇，好香啊！又好熱啊！喂，領個面過嚟先得㗎，一支 cam 對你啊！哇，軟粒粒啊！咁講，hea得嚟都唔係幾 hea。我去盡㗎啦，都有比例嘅。我加唔到啊！哦，真係滿足啊！到嚟6點。而家就係6點，呢度40公里左右，咁咧就係6點，即係走咗幾多鐘啊？走咗10個鐘啊？係啊，走咗10個鐘。咁咧，而家就俾群山圍住啊！咁啊有些少日出啊，紅紅地喺前面嗰度。咁啊啱啱仲有就係呢個 CP 咧攞咗碗粥，哇碗粥唔知係咪落咗鹹魚啊？有啲梅香味，哇好鬼正啊！好，跟住。下一個站係8點幾公里，上幾多百啊？上300哦。好，繼續。終於嚟咗梯田啦！哇！先喺裏邊㗎，我哋。但係呢啲先梯啊嘛。你頭先其實都梯，但係你認唔到。係啊。成堆黃標啊！就係嗰啲害到我哋咁。嚟。哇！冇嘅，即係大家可以望下鏡頭咁樣，乜都影晒啊！哇！成日都係泥。影張相先。哇！濕咗成個，跣咗馬頭。James 喺度啊！
Thank you, thank you。哦。Thank you。好尖。Yeah。仲跑到，好嘢。而家係早上7點11分，跑咗11個鐘頭11分，呢度係45.5公里。而家咧，其實有個 checkpoint 咧，就喺61.2公里左右嘅。咁咧，即係12點。咁咧，而家7點11，我當7點咁計。咁仲有5個鐘。咁你走埋個15K。好似有啲問，因為覺得呢個 checkpoint 緊時，就有下一個 checkpoint 都係緊嘅啦。不過應該冇問題嘅。到最後就爆啦！我唔呢個揸呢個係爆力啊，唔係爆雞啊！其實咧，我跑咗一陣咧，我想話俾你聽咧，就算你唔喺度，我個 pacing 都係差唔多，我都會選擇咁樣走。我加唔到㗎啦，我係盡㗎啦。冇問題啊，但係我係話你唔好以為你喺度，所以我慢咗，冇，我都會選擇咁樣走，比較開心啲。我放屁。我見到咁細嘅水牛啊！嚇親啊！cây này cơ. Cuối lúc về. 趕時間啊！好 ，thank you。你俾我過先啦。頭先有啲 technical 落山，就前面有個人頂住晒，所以我忍唔住過咗佢，所以後邊 Jason 同阿 James 棘住咗。而家係上晝7點56分，過咗11個鐘頭56，就嚟12個鐘啦，即係話走咗49公里。好，呢個只係水站嚟啫，冇嘢食嘅。咁跟住嚟緊咧，走多幾公里就到 CP2。撩緊牙。
我真係未見過人哋過河青喎。哇！係啊，越南水牛係啊，白色嘅，呢啲細細隻。啱出世。哇！好大個牛歡喜啊！見到哇！心個哦，係啊，咪佢哋去睇大哦，嗰個番西幫，叫番西幫，嗰個地方叫番西幫啊。巴西幫，番西幫啊 ，Fancy Pan 啊，番西幫，一個纜車幾百蚊，一個好似可以碌卡嘅。好，咁貴㗎？係啊，嗱，而家係8點33分，走咗51.74公里，而家呢個高度係1171。我哋下一個 checkpoint 咧，應該係咪1300啊？唔記得，知1300啦嚇，咁啊走多幾公里。咁咧而家咧睇個 cut off time 咧，喺61公里嗰個位咧，即係仲有10K 啦，就12點。我哋應該唔會話 miss 咗嘅，但係跟住嚟緊好緊張啊！咁啊跨過咗個大佬啦，2300幾米嘅山頭啦，再落翻去嗰個 cut off time 係3點，跟住之後再多得9K，好似係5點。我唔係好記得實際啊，我都係背嘅啫，會背錯嘅。咁但係逐個 CP 追啦。咁啊而家有1個鐘頭左右buffer嘅，但係就想唞下就唔得啦，有啲趕。嗱，後邊啊 Jason 咧，得唔得啊？狀態點啊？攰啊！冇第二句㗎。我覺得而家個口都幾臭下，一陣間好似我唔記得係第一個 drop 定第二個 drop 有牙膏牙刷，我刷一刷牙。哇！有靚女啊喂！就開啦！攞 drop bag 先。哦 ，drop bag 嗰度。我已經見到啦。你蚊要啲 1 2 1 2 that one。một không bảy chín anh ơi. Một không chín bảy. Đây, 1079 ạ. 1079. OK，thank you。 喺 CP2 離開，而家咧係9點20分，距離下一個 checkpoint 咧嘅 cut off time 咧都仲有2個幾鐘，夠嘅。咁啊就7.7公里，要攀升633米，咁啊即係當咪即係有十幾 K 咯。10幾 K 咪即係2個鐘夠咯，即係話9點、10點、11點、11點半應該到啦。有啲趕嘅，睇下可唔可以再加速啲，因為跟住咧跨過完個山個 cut off time 咧有3點，然後之後又再5點，好趕啊！唉。算啦，濕晒啦。成堆鴨喺度，啱啦，行埋咗邊啦，勁搞笑啊！哎呀，好驚撩到佢。喂，呢度有大鴨，呢度1477，我哋上到2200，差唔多啊。想買呢個，應該都做 CP。做 CP 先呢度好遠喎。應該你要翻過埋呢度先到 CP。點都行夾奶，係啊，行夾奶。羊啊！俾個位我。
上車走都有啊！咁出貓啊！佢係咪 drop 啊？唔玩啊佢！好涼啊！好得意，番茄園啊，係番茄，係啊。咦？上面啲苦瓜嚟㗎，合掌瓜喎、好辛苦啊！而家係11點44分，走咗62點63公里，即係走咗15個鐘頭44分㗎啦。咁啊，前面個 CP 12點 cut off， 我哋做咗大概45分鐘左右。下一個 cut off time 係大概9公里以外佢嘅 cut off time 係3點。咁而家咧，我哋呢個9公里入邊咧，即係要先爬500米，然後再落1000米。今日好似落到去3點個 cut off time 之後咧，下一個我唔知幾多，我唔知幾遠距離，但係 cut off time 係5點。轉頭再睇一睇。係啊，頂佢啊！哇！就死啦！2200，佢又落返去，頂佢，係有啲危啊！就算你趕到嗰個站啊，跟住下一個係2個鐘之後。唔知嗰個片好多5K， 但係要上幾百。12點48分，呢度高度係2250，上埋呢個頂，大佬打完，跟住應該有5公里要衝落去1000米，因為 cut off time 係3點，時間冇多啦，好辛苦啊！
12點15分，2300米，走咗65點幾公里。今日最大嘅大路，係個 cut off，跟住仲要追3點 cut off， 有2個鐘，5K 落1000米。嗱聲，阿 James 要影啊，我哋喺呢度等佢啦咁。阿 James 喺前邊就到，喂，俾力啊 James！ 得，預備，1、2、3，1、2、3。你哋行先啦，唞陣先。唞。你講我唔想影咩？真係好趕時間啊！Thì em bảo em tính theo rồi lúc anh đi bây giờ anh xuống thì anh đi 4 thì thời gian nữa đâu. 右邊。已經到69啦，接近嗰爭少少就到 CP3啦。啲人向邊個方向走啦？我向下走嘅，差唔多噶啦。落到去大概有個鐘頭休息。好辛苦。點解喺度啊？呢度得嘅，係。而家係2點17分，到 CP3 cut off time 3點。仲有43分鐘，咁我諗搞掂晒佢卡，留翻多10零分鐘，好離開個 CP， 因為咧 CP 咧係計你離開嘅時間嘅，早早地出去先，等 James 再諗啊。阿 Jason 已經喺入邊啦，哎呀，我呢有3條 J， 咁樣隊，唉，唔係失敗啊嘛。而家剛好3點正。
走咗73點幾公里。而家呢個情況有啲沉重啊！阿 James 呢頭先呢喺山頂就話要唞一陣，咁呢佢去到 CP 嗰陣時呢就大概遲我哋15分鐘到啦。咁跟住呢，但係佢喺個 CP 嗰度呢都話佢要再唞一陣，但係時間真係好問，佢叫我哋走先。咁我哋就唔跑啦，咁啊盡量行住等啦，希望佢追到過嚟啦。咁但係呢，所有時間都真係好問，就算佢追到過嚟呢，下個 checkpoint 同埋再下一個 checkpoint 呢，都係極度之咁問啊！而家forecast 呢27個鐘都唔知得唔得㗎。講到呢度就算啦，心情好差。